大家好，又係我 B 仔。咁今日我哋要介紹嘅就係呢一架豪華版嘅 BYL 12米啊。咁就係有呢個遊九龍嘅全車身廣告。咁俾大家睇下個盒先。咁呢度有微影標誌啊，有微影鐳射標誌。咁呢度有 Tua Kowloon， 然之後遊九龍啦。盒頂內，後面有個98鐳射標誌。咁就拆呢一部車。咁部車就出咗嚟啦。咁佢個中間轆就唔係幾喐到。向後推喐到，向前推喐唔到。又唔知點解。咁俾大家睇下個車頭先。咁佢路線就係 HK1，然之後遊九龍啦 ，Tua Kowloon。車牌就係 XL532。咁我覺得咧，佢今次嘅路線拍得清楚啲喎，唔知點解，比以前嗰啲清楚啲喎，即係比其他車嗰啲印得好啲喎。今次呢個呢一批車，咁俾大家睇下左邊先。呢度有個 KMB 標誌啊，咁就有 Tua Kowloon， 然之後遊九龍，咁就有講佢由尖沙咀去西九文化區，然之後再去旺角，再去深水埗，然之後再去黃大仙啦，跟住再去九龍城，然後就應該兜翻去尖沙咀啦。咁俾大家睇下個車尾先，咁都係介紹翻啲目的地啊，咁都係 HK1遊九龍。俾大家睇下右邊先生，咁都係同左邊先生冇乜特別，只係放大咗佢呢個遊九龍嘅宣傳。咁俾大家睇下車頂先，咁都係白底，然之後紅字 KMB 啊。車底就白色前龍運巴士個內籠，咁就插埋之前嘅豪華版啦。咁就係之前嘅升級專線 P968。咁就兩架車頭俾大家睇下。咁就左邊車身，睇埋右邊。咁今次嘅車介紹就嚟到呢度啦。鍾意呢條片記得撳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